3個月就係咧，你可以年輕1至2年。3個月。6個月咧，你就可以差唔多3至4年。3至4年。 9個月咧，你就可以5年至6年以上。已經食咗好耐，所以我可以返老還童年輕11年。係咯，係啦。係啊。呢個 R9咧，其實係我哋抗衰老系列嘅第一個產品嚟嘅。OK，呢個抗衰老系列咧，其實係我研究咗10年嘅。我對呢個科學咧係非常之有熱情啦，所以我讀到今日嘅博士咧，就係因為呢個產品。呢個產品係啦，呢個產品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健康百歲嘅。OK，我哋咧除咗可以逆齡之外咧，成個呢個系統咧係 work 嘅，係年輕嘅，係可以咧襟用啲嘅。所以咧，如果我哋嘅呢個系統咧唔襟用咧，就好容易咧唔健康，唔健康咧就好容易吞喺度啦。我哋嘅晚年係點樣過嘅？係可以自理嘅過咧，或者係要人哋顧住我哋過日子嘅，係你而家可以選擇㗎。所以呢個產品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幫大家咧係可以做到抗氧化同埋咧抗老化嘅，一定要做到根源嘅。我哋唔可以只係治標不治本，治標不治本咧都係冇用嘅，你嘥錢嘅。我哋做到抗老化嘅 ，OK。所以呢個食物咧，大家可以睇下咁多種蔬果，38種蔬果，食1包就夠啦。因為呢個1包點樣咧？因為1包入邊咧，我哋用呢個技術咧係萃取我哋身體需要嘅營養。第一可以食慳翻好多時間啦，唔使處理呢啲問題啦。第二咧係安全嘅，第三咧可以好精準嘅幫助我哋嘅身體咧，可以得到所有嘅呢個抗氧化劑同埋營養嘅，好強嘅抗氧化劑。係。OK，第一咧我哋都識嘅叫葉黃素，葉黃素咧係對眼睛好好嘅。玉米黃質有多酚，有花青素，有茄紅素，有呢個類黃酮，有紅蘿蔔素，同埋咧牛黃酸，同埋我哋嘅卵磷脂嘅。所以呢個搞過啦，如果大家真係要買 supplement 嘅話咧，大家一個買咧，差唔多我俾你一個係100蚊啊，你都要900蚊啦，係咪？係啊，你都要900蚊一盒啦，係咪啊？所以今日咧其實唔使嘥900蚊，你齊晒你都唔使俾咁多錢嘅，係啦。好似你午餐啦，可以午餐後時1包，飲1包，沖嚟飲 ，OK， 沖水飲，沖凍水最好飲，都係果汁咁樣飲咯，係好似奇異果嗰啲味道咁樣啦，幾好飲嘅真係。所以1包咧，其實咧佢已經有30條紅蘿蔔嘅紅蘿蔔素啦，60粒番茄嘅茄紅素喺1包入面就搞掂㗎啦。搞掂晒，呢個就係30條粟米，食唔到30條粟米，食1條都飽。係啊，好飽啦。呢個咧花青素咧，我哋要食到2公斤啊，2公斤。呢個林梅咧，其實已經好貴㗎啦，係咪？係啊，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食咗幾多農藥去。係啊。OK， 呢個咧就係12杯嘅呢個綠茶。OK， 飲落去12杯一日咧，可能你兩3日都唔使瞓覺啦。係啊。呢個咖啡因好高㗎，如果綠茶嘅咖啡因都好高嚇。所以呢個係冇咖啡因嘅，我哋做萃取嘅。做萃取。所以10粒蛋黃 ，OK， 入邊有10粒蛋黃嘅卵磷脂，OK， 1包就搞掂啦。同埋咧1公斤嘅杏仁啊，要食到1公斤杏仁。食唔到啊！食唔到啊！真係。所以乳甘藍咧要食到2個 kg 1包啊。同埋咧呢個咧10粒檸檬嘅皮啊，你1粒皮30粒皮啊，1粒皮你都食唔落啦，30粒好難頂啊嘛，好難頂啊！所以你食咁多啦，食到好似一隻牛咁樣咧，你都唔夠1包R9啦，咁勁力。青少年就端粒體就長啲，老年人嘅端粒體就短啲。係啦，而家就方法就將佢個端粒體延長。係啦，你就可以咧新嘅細胞生出嚟咧，你就可以越嚟越年輕嘅。呢一盒咧係15包嘅，15包。然後咧1日食2包嘅話咧，所以4盒第1個月，第1個月係啦。第2個月咧，大家可以選擇1日食1包就係啦。食完飯之後食嘅係啦。有冇話分午餐定係晚餐嘅咧？午餐1包，晚餐1包，或者係早餐1包，午餐1包，或者係早餐1包，晚餐1包。1日食2包，1日食2包最好。好早就停經，因為佢好早就老化咗，佢內分泌出咗問題，所以如果飲呢個 R9咧，可以幫你咧調整翻嘅。係啦，個骨骼系統已經老化咗，唔識得製造呢個骨嘅鈣質變成骨頭嘅。OK， 佢唔會攞鈣質去到我哋嘅骨去做修補，佢忘記呢個功能咗。所以 R9咧就可以幫我哋重啟呢9個系統，幫你 reset 翻。調整翻，你就識得做嘢，識得攞啲營養去到佢應該去嘅地方，就可以咧年輕翻噶啦。嗰3個禮拜咧，其實你可以睇到最明顯咧就係你嘅皮膚一定白咗嘅，一定滑咗嘅。咁我諗你咧一定係有識咯，叫做呢個係你25歲係咪？24歲。24歲，你而家42歲，玩逆齡喎真係。如果買2件咧，就係你 F1+2咧，咁即係其實係498啫喎。買4盒咧就係468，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咧第1個月你點都係4盒噶啦。買4盒，我送埋隻杯俾你，再送埋呢個防曬俾呢個防曬都200幾蚊。係啊，真係。如果咧你買8盒咧，除咗送呢，即係除咗呢一 set 之外咧，你仲要送多1盒啊！係啦，送多1盒啊！哇，咁你即係平均拉翻個平均係仲抵啲嘅喎。買16盒咧，又係呢一堆嘢，仲要下面送3盒正裝，3盒正裝啊！